上一次講到話點樣喺我哋嘅呼吸裏邊揾到虛空嘅空間，亦係我喺第一集同大家傾高我啊、假我啊嗰啲系列裏面，我有講過話思想同思想中間咧，盡量去揾到一個空間。咁有啲虛無縹緲，因為我冇點樣解釋到喺思想同思想中間停低揾到呢個空間。咁而家就實質好多啦，喺量子學啊嘅 zero point theory 裏邊咧，呢個零點場裏邊咧，我哋可以通過我哋嘅呼吸，即係我上一次同你哋傾過嘅，用鼻子呼吸入去，用口呼出嚟。呢一個過程裏邊咧，喺中間嗰度咧揾呢個空間，然後喺呢個空間裏邊咧，我哋嘗試停止。如果我哋成功停止，我哋慢慢咧，就會感受到呢個零點場嘅感覺，或者虛空嘅感覺，或者我下一集先至深入啲去講點樣喺嗰個吸入去、呼出嚟個過程裏邊揾到呢個零點場。